好 Erica 咁都想就住啱啱即係我哋傾過一啲即係關於嗰個佣金嘅問題啦，都想即係了解多少少你嘅睇法。係啊，咁正如頭先我哋即係三方面一齊嘅時候，我都再三強調啦。李小姐雖然話經紀層嗰個合約買賣協議書嗰度係寫係話會收一隻佣，會經紀層口頭退翻半隻佣俾我。咁但係呢個問題係白紙黑字咁樣寫明，但係口頭承諾呢樣嘢咧，亦都係有法律約束力嘅。咁就算佢話淨係要按個 contract 去進行嗰個最終嗰個方案係點都好啦，我都會去用呢樣嘢去同佢哋打㗎啦。即係口頭承諾，我一定會執住呢個方係佢哋去呃我咯。即係因為你講完啲嘢全部唔算數，咁呢個 terms 就唔會走出嚟啦。就係因為呢樣嘢係有一個法律嘅約束力，咁所以先會有口頭承諾呢樣嘢走出嚟，衍生到呢一樣理據出嚟嘅啫嘛。咁所以佢如果今日調解唔成功，佢唔肯賠俾我，我就算告佢，我都會執住呢一點同佢打到底嘅。明白。咁 Erica 其實由我哋即係一開始進行調解啦，去到而家單獨會面啦，我都聽到你提出過好幾次咧口頭承諾呢一樣嘢喎。咁其實似乎口頭承諾呢樣嘢對你嚟講都係一個幾重要嘅即係觀點啊！嗬。梗係啦，如果唔係因為佢呢樣嘢，我一定未必會簽呢個買賣合約㗎。就係因為經紀層所講嘅呢一句説話，我相信佢，我亦都信任佢，我先會去促成呢個簽署呢個買賣合約嘅啫嘛。明白嘅。咁都想即係睇翻 Erica 啦，就住口頭承諾呢一樣嘢，因為頭先都聽到你話會用呢一個點，即係日後可能如果訴訟嘅話，都會用呢一個理據去即係作為即係支持咁樣啦。有冇就住呢一個口頭承諾呢一點咧，去徵詢過啲法律嘅意見啊？冇㗎喎，需要咩？咁其實即係我都即係想了解翻多少少背景啦，因為作為調解員，我都即係有責任，希望即係雙方啦都係響得到咗一啲需要嘅意見啦，包括專業或者法律嘅意見嘅情況底下，先去作出某一啲決定嘅。咁當然我都希望啦，即係就住，因為啱啱 Erica 你提到咗好幾次，就係話口頭承諾嗰一點對你嚟講都相當重要。咁當然我都即係希望你可以搞清楚一啲睇法或者一啲觀點之後咧，得到咗相關嘅意見咧，先至去作出某一啲決定嘅。咁當然最終你係選擇要去尋求法律意見或者唔尋求法律意見，我都尊重都歡迎嘅。咁但係我覺得喺呢一度可唔可以即係俾多少少即係資訊你自己去了解翻件事咁樣啫？咁我其實即係執住呢點之前，其實我係冇問過嘅，我淨係即係喺我理解當中，口頭承諾就係好重要咯。咁但係即係如果你咁樣講，我都可以問下我啲律師朋友，究竟呢樣嘢係咪有即係對我嘅勝算有幾高？我可以去問下嘅。但係現階段我覺得我係冇得輸嘅咯嚇。但係如果你咁樣講一講，我就又係嘅，我真係要問下先嘅，因為其實喺呢度講啦，即係秘密地啦，你唔可以同翻佢講啦。我係冇錄影啊，經紀層當其時同我講過呢樣嘢嘅，即係因為單憑佢一句説話，我就相信咗佢咯嚇。咁我先問下我嗰個律師個意見先啦。如果係咁樣，係啦，即係多少少資訊係關於話，譬如話對於口頭承諾嗰個法庭嘅接納程度有幾多啦，同埋可能可以得到翻啲數據啦。